佢人人都叫佢做陳生，查實佢唔係姓陳。佢鬼馬風趣，表面上係一名車評主持，暗地裏其實係模型高手。佢開朗活潑，獲獎無數，中環模型車壇50載，講下笑啫。認真嘅係佢自出娘胎已經中意模型車，小學已經膽粗粗參加模型比賽，97年初嘗得獎滋味，依家拎獎拎到人哋唔俾佢參加比賽咁滯。今日佢決定公開佢嘅模型秘笈，希望將累積多年嘅功力傳授俾有志之士。大家準備好未？架樑興趣班，大家好，又到架樑興趣班開班嘅時間啦。咁啊，對上一條片啦係11月嘅事啦，對象就係一部 MFH 嘅1:43保時捷911 RSL 啦。咁隔咗咁耐，咁期間當然係大班人追我，喂，陳生你幾時再開班教人砌模型啊？其實嗱，我喺呢段期間呢，我係並沒有偷懶過㗎，我係埋頭苦幹咁砌，而最終呢部車呢，經過多個月嘅心血改造，將佢精密化，變成點呢？變成咗咁樣，仲未完成嘅，但係已經做咗好多嘢㗎。做咗啲咩嘢？去邊？咁開工啦！正如我之前所講啦，咁啊砌呢啲1:43咧，就由於零件太多啊，咁我會建議咧，第一個步驟咧就係攞一個八寶箱啦，將所有零件分門別類啦，咁 N 件還 N 件啦，車廂還車廂啦，懸掛還懸掛啦，咁你分好晒佢之後咧，咁你揾件咧易好多，同埋最緊要咧冇咁容易唔見。去到執件嘅部分啦，咁啊我嘅習慣咧，通常咧都係處理咗啲大嘅零件先嘅，因為大嘅零件咧，嗰個對位好緊要嘅，咁你執啱晒啲大零件位呢，到時你再執啲細零件呢，咁就會易啲噶啦。嗱，好似隻尾翼咁啦，咁你擺咗上去個尾冚度呢，你發覺呢，咦，唔多啱位喎，呢啲呢，又係要之後校正噶啦。咁啊，去到執件嘅部分啦，咁啊話就話係 white metal 金屬啊，好多人以為好硬，其實呢，某個程度上佢比手板膠呢仲腍啊。咁一般呢，其實都係用翻刀片啦、砂紙啦、銼啦、打磨機啦、唔同嘅螺頭啦去執件嘅。咁某個程度上，我覺得佢腍得滯添。執手板膠呢，反而會仲易啲。咁啊，執下個車頭部分呢，哇，個表面呢真係搞唔掂啊，起晒豆皮。但係唔緊要啦，呢啲一陣執啦。咁啊，發現到呢，佢個黑線呢就比較淺嘅，為免日後噴油變得模糊呢，咁我就用把 Madworks 嘅黑刀咧，將啲線全面加深，因為將來呢，我係唔會滲黑線嘅。就係由於呢啲係金屬件呢，比較腍呢，所以喺運輸嘅過程中呢，難免會有啲變形，令到佢唔對位。好似個頭冚咁睇落去好 fit 啦，擺落去咩？原來唔啱位，趌起晒。咁啊，執頭冚之前呢，我習慣呢就會先執車身嘅部分，睇下個坑位夠唔夠深啦。咁我會用一把平頭嘅刀片呢，喺上邊輕輕刮嘅。咁呢個方法呢，刮得平均，亦都好用過砂紙。咁點樣拗呢個頭冚呢？講到好似好大工程、好複雜咁，其實呢，用手拗嘅啫都係。咁但係你想精準啲呢，我會建議用啲啱形狀嘅圓形硬物去輔助啦。咁啊不斷修正，咁先至拗得靚嘅。嗱，而家 fit 翻啦。話就話係精密 kit 啦，但係其實又唔係真係好精密嘅啫。睇下亦都有啲地方出錯啦，技術生產問題啦，原意呢個左右嘅入風位咧應該係通窿嘅，咁模型就係密封嘅，咁唯有自己刻翻佢啦。咁但係個位好細，好難刻。嗱，咁我砌嘅咧就係version A 啦，冇後窗就變成呢個入風位啦。咁模型個說明書咧就冇教你點樣去安裝，其實佢係安唔到嘅，因為咧原本要安裝車窗嗰條邊咧仲喺度嘅，所以咧你就要用打磨機去將佢慢慢執翻正啦。咁執嘅過程亦都要好小心啦，一過火咧入肉咧就好難救。咁手板車係咁嘅啦，即係唔會下下都交代清楚。咁啊，執下又有唔妥啦。咁車頭嗰個 intercooler 側邊嗰兩個窿咧，係入風駁住條風喉嘅。呢套 kit 咧又係將佢密封嘅。咁其實油黑佢都過到關嘅，但係你俾我見到睇唔過眼，又要轉又要攞又要錯又要執，又搞咗一大段時間。
去到車門嘅部分咧，就真係大鑊啦，因為模型本身咧就分開嘅，即係 suppose 你可以打開佢啦，但係 Hero 咧就冇提供呢個活動嘅膠嘅組件嘅，咁點算咧？咁個位係非常之少，我諗咗好耐都諗唔到點整咁最後結果用一個好簡單但係又 work 嘅方法，咁就係喺一個咁有限嘅位置咧，用一條大概0.5mm 嘅鋼枝穿落一個銅管上邊，做成一個活動嘅門膠。但係事前嗰個對位咧都幾緊要嘅，咁對好晒位之後咧，就要將嗰個銅枝咧焊落到門嗰度啦。咁焊嘅時候咧都係動魄驚心嘅，因為你知辣雞同個門好近啦，咁你焊嗰陣時咧，亦都好容易會溶爛道門。我坦白講，我試過溶爛咗道門，不過嗱補翻咯，唔多覺嘅。搞咗好耐，焊咗好耐，執咗好耐啦，道門咧終於都可以完美咁開合啦。開嘅角度大，閂咗之後咧，亦都非常之貼服。大家俾啲掌聲。門上邊咧，其實咧都有啲窿仔要轉嘅，咁其實轉窿啊好簡單，但係轉金屬件咧就有啲巧妙啦，因為咧金屬轉金屬咧，佢就會有啲絕轉嘅效果嘅，咁所以咧你入轉嗰陣時咧，一定要垂直啦，力度要輕啦，同埋扭翻出嚟嗰時咧個動作咧亦都要好輕巧。萬一咧嗰支轉嘴卡咗喺個金屬件入邊咧，你要攞翻出嚟咧就好麻煩。依粒咁細粒嘅嘢，大家估唔估到係咩呢？其實係側鏡嚟，佢嘅 size 咧同粒花生碎差唔多，但係佢哋咧就將嗰個入水口咧就擺咗喺個倒後鏡個頂度，咁你要去打磨佢咧係非常之困難。咁用咩方法咧？就係我會喺個鏡嗰個位置咧轉個窿，插支銅枝，固定咗佢先至去執咧，安全少少咯。咁反正咧，因為嗰個鏡位到時咧會有塊蝕刻片貼翻上去，唔會割嘅。再用機拋光咗之後咧，咦幾靚，滑捋捋。去到 PE 蝕刻片嘅處理啦，原裝車有2塊啦。咁呢啲鋼片咧，其實個表面咧係非常之光滑嘅。咁就算你用唔同嘅 primer 咧，你都好難咬得實嘅。咁一般嚟講咧，我都會喺未屈曲未組裝之前咧，喺表面咧用砂紙咧將佢省花咗佢。咁省花咗佢咧就好咬好多嘅。咁至於cut 呢啲蝕刻片咧，我一般都係用翻刀片啦，咁唔使 cut 到好盡嘅，咁剩翻啲水口咧，用砂紙磨就得㗎啦。咁遇着有啲好薄嘅位唔適合磨咧，我就會用一把好利嘅鉸剪咧，去完全將佢剪貼嘅。咁蝕刻片嘅對位咧，其實都好緊要啊，好似呢塊車頭嘅網咁啊，擺咗落去咧，其實咧爭咗少少位嘅，咁你上埋色啲油厚咗之後咧，後果不堪設想啦。所以咧，事先咧都要用黑刀咧，將成個內框咧勾大佢，咁勾大咗之後再噴油咧，先至會 fit 翻位。咁燈咧，亦都係好多人會忽略嘅，因為呢啲燈咧通常都係透明嘅手板膠啦，亦都有變形嘅機會嘅，同埋佢個位好細嘅。咁幸好咧 Hero 今次嘅透明件咧裝咗落去個車身度咧，非常之吻合啊，唔使點樣大執，慳好多功夫。原裝車嘅尾翼咧就係 White Metal 就加呢個蝕刻片啦，睇落去冇乜大問題嘅，好衰唔衰啦？我翻查過啲資料咧，發覺佢嗰兩隻側翼咧，其實個造型咧係完全唔同嘅，側翼係有少少波浪，好似隆起咗嘅地方嘅，同埋有條包邊嘅，我又係睇唔過眼啊！結果用啲膠片將個包邊做咗出嚟啦，跟住再畫翻個形態，用 AA 膠爽身粉，叫執咗一個波浪形出嚟，令到個側翼似翻啲啦。又唔係話非常之難嘅，煩咯，即係我會嬲 Hero 點解唔做埋佢呢？架車都有㗎啦，呢個部分。個尾冚咧，亦都有少少改裝啦。嗰個索風嘴咧，原裝車咧就係俾一粒嘢你安咗之後咧就係密封嘅，
哇！我又睇唔過眼啦，將佢攞大咗啦，咁啊又要加翻塊橢圓形嘅網落去啦，將來。咁而我打算係展示 N 展嘅，咁展示 N 展嘅時候咧，又發現咗佢接駁嗰個turbo 部分咧少咗一條好粗嘅喉管啊，咁啊又要用一啲粗身嘅膠管去做啦，咁啊反覆要試位啦，又要因為佢你要喺後邊對位咧，嗰個對位難度非常之高喎。咁你話做條膠管攞到佢通窿咁，其實好簡單，係對位真係好麻煩啦。完成咗就係咁噶啦。叫做略略執咗個表面之後咧，就開始要上灰啦。由於佢係金屬件咧，上灰嘅步驟咧就有少少唔同嘅。咁一定要落一層金屬嘅底灰，咁先至會咬到正常嘅灰嘅。咁我嘅習慣咧就用 Gaia 嘅Multi Primer 啦。咁呢隻係一隻好稀釋，好似天拿水咁嘅液態嘅物體嚟嘅。咁你可以用噴槍去噴。我就懶嘅，我直接用筆掃嘅，因為佢咬到咧，連噴筆個內格咧都非常之咬，咁清洗咧會好麻煩，同埋佢好稀咧，你薄薄油落去咧，其實唔會太影響個表面。不過呢隻嘢衰就衰在咩咧？非常之難買，咁啊好彩近期咧旺角咧就買到另一個替代品，就係 Finisher 嘅Primer 啦。咁呢隻咧仲好用添，我覺得。咁呢啲 Primer 咧都好易乾啊，咁乾咗其實就你睇唔到嘅，但係你摸上手咧有一種好似鞋地嘅膠面咁嘅，咁就係透過呢個膠面咧，就去咬住啲油同埋底灰嘅。咁除咗金屬之外咧，軟膠咧亦都係非常之適合嘅，好好用，好好用。開始第一個噴灰嘅步驟啦，咁我習慣用噴筆噴嘅，咁啊正常嘅加日灰啦，咁啊略略噴啦，呢啲之前講過噶啦，唔多介紹。噴完灰之後咧，表面嘅瑕疵咧就更加無所遁形啦，真係睇見到腳震啊！咁啊要開始真係正式執個車身啊，用兩個方法去對應嘅。咁一啲唔係好大相細嘅表面花痕咧，我就會用 AA 膠加筆底嘅今次。咁點解唔直接用筆底咧？因為筆底會收縮。咁你加咗 AA 膠之後咧，收縮咧就會減少咗啦，佢會硬身咗啦，好省咗啦。咁我嘅習慣係咁啫。有啲人咧甚至乎用500嘅液態筆底，咁各施各法，冇話邊個啱嘅。咁啊，至於啲大嘅缺陷咧，我就要用我最愛嘅法寶啦，係 AA 膠加爽身粉啦。咁呢個之前都講過㗎啦。咁要習慣佢個濃度啦。咁佢好快乾嘅，但係好處都係好硬。咁呢個殼都真係執咗好耐先至執得掂，好多瑕疵。筆底又乾咗啦 ，AA 膠又乾咗啦。咁真係好難執啊！呢個殼好多瑕疵啊！即係省到我猛啦，批到我火滾啦，咁真係成個殼車身每一個部件咧都係重災區，真係執咗好耐，真係手板車真係好痛苦。心水清嘅觀眾咧會睇到，咦，你嘅灰好似唔同咗喎？係啊，因為我執完之後，我再噴咗第二次灰。咁呢隻灰我就今次懶咗少少啦，用啲罐裝灰啦。咁呢隻咧就係 Silkins 嘅噴灰啦。咁喺一啲即係專業嘅汽車原料地方先買到嘅。佢個好處咧就係佢咬着力好強嘅，好咬金屬嘅，同埋佢嗰個遮蓋能力高啦。咁大概係當我係500灰用啦。咁只係適合用於執件嘅啫，你做 finish 咧係唔啱用嘅，但係佢真係好咬金屬咯。咁我懶，我通常都用呢隻嘅。咁1:43車仔咧細到可以擺喺掌心，所以有啲位置咧係特別難執嘅。咁譬如呢兩個窿側邊嗰個部分咧，哇，用錯又粗得滯，沙子又入唔到。咁用啲咩方法咧？咁Macworks 咧就出咗一啲有海綿托底嘅沙子嘅，咁好幫到手。我就會用把鉸剪咧剪一個三角形出嚟，剪到個尖度入到去啦，而再用鉸剪咧將海綿嘅部分咧偷薄，咁你可以攝到落去個窿度磨到，而亦都有力喎。咁幾好嘅呢個方法。咁由於我用呢隻灰比較粗啦，咁有啲線條咧就係會遮蓋咗嘅，咁所以咧噴完嗰層灰之後咧，我亦都會用黑刀咧將所有黑線再勾翻深一次嘅，尤其是頭燈啦，頭燈模糊咗咧唔靚仔嘅。
原裝車咧係有防滾架跟嘅，但係你睇下呢個實物，哇，攣公蝦米咁，仲有大把水口，見到都想嘔，冇得執嘅，唯有重做。我初頭原意咧就用銅紙焊出嚟嘅，但係發覺咧，哇，個結構好複雜啊！我焊嘢又唔係真係話好叻，咁啊結果咧就用0.8mm 嘅膠條。咁啊，不斷咁試位，不斷咁屈啦，咁啊做咗個初型先，跟住再慢慢搭其他嘅 detail 啦。咁接駁嘅位，我通常嘅做法呢，都係用 A 膠加爽身粉嘅，一來就圓潤啲啦，二來接駁咗之後呢，都穩陣啲嘅。咁啊睇落去好似好簡單啦，但係其實呢個防滾架都搞咗我2日啦，真係個過程咧就係要不斷咁對位，要冚翻個車身去對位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做出嚟咧唔似咧就會好鬼樣衰嘅。咁啊幸好嗱，你睇翻同原裝嗰個 roll cage 比較咧，咁我整嗰個 roll cage 咧係咪靚好多咧？咁初頭咧，我就跟住原裝嗰個 roll cage 個造型去做嘅，咁啊又揭下啲資料啦，真係一揭又出事。原來咧嗰個座椅後邊咧就有個保護個頭部嘅裝置啊，咁嗰個亦都係冇嘅，咁啊又要搭埋出嚟啦，咁係攞啲煎㗎啦，咁呢張呢，就係一張原裝嘅凳啦，原裝俾個安全帶係食黑片啦，咁將來我一定都唔會用㗎啦。咁啊，另一個更大嘅問題呢，就係其實真車呢係有個凳架包住呢張凳嘅，咁呢個部分呢，就真係用膠條呢，太過幼太過唔穩陣，亦都好難造型，咁啊要用銅枝啦，咁要焊啦，咁焊呢個過程呢，呢個凳架呢，焊咗我足足1日啦，咁過程係經過無數嘅失敗，咁啊俾少少 tips 大家啦，咁焊嘢嘅辣雞要夠尖啦，第二就係一定要有啲強酸喺接合位啦，咁啲石先會食到上去嘅，咁焊完之後呢，咁大家睇到嗰個滿足感呢係好大嘅，咁但係真係好嘥功夫咯，但係值得嘅。咁啊！呢啲手板車呢，就唔好指意好似模型車咁俾一啲好硬膠嘅玻璃嚟啦。佢大部分都會俾啲吸塑嘅玻璃嚟嘅。咁同埋呢，你係需要自己去切嘅。咁嗰個切割位呢，其實原本係有嘅，但係非常之模糊啦。咁我習慣呢，就用支筆呢，就畫咗個大概雛形，跟住用一把好利嘅鉸剪，咁啊一口氣將大概嘅形狀剪咗出嚟。咁啊過程呢，就係又係無限反覆測試對位啦，跟住再用砂紙執啦，執完之後再用啲最幼嘅砂紙將條邊拋翻滑啦。咁又係搞咗好耐嘅。咁頭玻璃都係咁做㗎啦。咁要小心啲咯。你剪到入肉翻唔到轉頭呢，咁要補件呢，都需要一段時間。咁之前我咪喺個頭冚度轉咗2個窿嘅，其實佢係駁住條風喉噶嘛。咁睇下呢，又有唔妥啦。咁啊執到車頭部分呢，咁啊呢個部分又要將佢攞翻好。不過好簡單。咁其次呢，就係原裝嗰支撐杆啊，佢係一支 white metal 啤出嚟俾你，又係好鬼多水口嘅。咁呢啲係好露眼嘅嘢嚟嘅。咁1、2、3、二話不說呢，就用膠片膠條重做啦。咁搭出嚟嘅效果真係好過原裝好多嘅。咁睇下有啲唔妥啦，同真車比較。咁呢粒咁細粒嘅係咩呢？我都唔知係咩，但係佢係駁住啲電線嘅，係一個插嚟嘅。咁係咪啲 relay 啊？唔肯定啊。咁但係既然睇到，咪要做咯。哇！喺一條0.5mm嘅膠管上邊，再要轉2個窿駁電線，仲要包下啲膠條，做翻啱嘅形狀。咁啊冇嘅，呢啲做完出嚟效果好嘛？你睇下佢幾細粒。咁啊，去到前倉嘅部分啦，咁啊，我嘅諗法咧係將來砌好之後咧，個頭冚都係打開，見到晒裡面嘅嘢嘅。咁原裝咧其實就係俾足你㗎啦，但係所有嘅部件咧都係非常之模糊啦。佢撐住嘅支架咧又係攣，又係好多水口。咁啊，唯有就用銅枝焊翻佢啦。咁同埋重新執正翻嗰個壺嘅形狀啦。咁啊要。同埋咧，真車咧依個壺咧係
近乎chrome 面嘅反光嘅，咁咧你就要經過反覆嘅打磨，咁啊將佢令到有鏡面嘅效果，但係唔好完全鏡面喎，完全鏡面就太假啦。呢個一眼睇到就係滅火筒啦，冇錯，一件個 white metal 啤出嚟，哇，連埋個支撐架都喺度，咁喂搞唔掂啊大佬，1、2、3又係要重做啦。咁我個方法呢，我冇 3D printer 啦，咁我唯有用最古早嘅方法啦，用膠條車翻2個滅火筒嘅形狀出嚟啦。咁又唔係話好難嘅，咁車完之後其實好似2粒藥丸咁，咁其實有冇啲藥丸啱用呢？可能就咁擺2粒藥丸落去都啱啊！咁啊，其次嘅支架部分啊，唔係話好複雜嘅，咁啊用翻一啲啱尺碼嘅金屬條啊，屈翻適合嘅形狀，咁啊我再喺上邊咧做翻一啲接駁嘅節嘴啦，咁令到件事 detail 好多啦。咁將來亦都要大量上色㗎啦，咁但係效果真係好過原裝嗰一件個多好多嘅。咁啊，又係啲好唔順超嘅地方啦！大家估唔估到呢2粒 C 字形嘅東西係咩呢？估唔到咧，開估啦，就係門鎖嗰個鎖扣嚟嘅。咁原裝車一定冇㗎啦。咁啊自製啦，咁啊又係好煩。但係你打開門之後，見到個門鎖個效果呢，會真實好多嘅。你睇下佢細到一陣風就冇咗㗎啦。咁啊去到4隻腳啦，咁拎呢就係white metal嚟嘅。咁好彩佢啤得完，就擺翻落去個輪圈度呢，都尚算 fit 位。咁而呢個輪圈呢，本身呢就係車件嚟嘅，咁啊非常之漂亮啦。咁簡單嘅轉窿其實已經交到功課嘅，但係我當然唔會咁簡單啦。咁我日後呢就會加埋呢個打胎器嗰個嘴，咁但係呢要喺一個車件上面轉一個0.34mm 嘅窿呢，就係幾高難度啊！好擔心佢斷轉啊！咁啊幸好都過到骨。咁至於車胎嘅部分呢，原裝胎係軟膠嚟嘅，咁表面呢就有條好大嘅水口，咁一定要清除啦。咁我用咩方法呢？就係揾一啲適當尺碼嘅沙碌，咁啊將呢啲車胎咧就套落去，跟住咧就用一啲好粗嘅砂紙棒咧慢速喺表面打磨，咁咧磨走個水口之餘咧，亦都令到呢個胎面咧有啲花痕，咁個象真度咧會高好多。其次咧就係車胎螺絲嘅部分啦，咁依粒咧就係原裝嘅，其實就冇乜問題嘅，但係又係唔比較。一比較就死㗎啦，咁發覺同原裝真車咧係有出入嘅，咁唯有咧就揾一啲類似嘅膠釘，咁啊喺表面再轉一個窿，塞翻一支軸心入去，咁啊令到個效果真實啲，咁係咁㗎啦，真係你要力求完美嘅就係咁㗎啦，要喺一粒咁細嘅螺絲釘上邊再轉一個大窿咧，其實個難度好高，好容易爆啊！我都轉爛咗幾口先至成功到4口。咁呢個咁細嘅零件係啲咩呢？其實就係個波棍啦。你睇支棍又係有水口，波唔圓嘅。咁啊1、2、3、2話不說啊，cut 走佢啦。咁我就喺深水埗呢，就揾到一啲咁細粒嘅珠，咁呢就幾適合嘅。咁但係要喺一粒咁細粒嘅珠上面轉一個窿呢，其實個難度又係好高。我用一把好尖嘅平鉗壓住佢，跟住慢慢轉啦。咁啊轉嘅途中都唔知飛走咗幾多次㗎啦。咁啊轉完之後加翻一支金屬枝插翻落個波棍座度呢，咁個效果呢係靚過原裝好多嘅。咁腳踏部分呢，其實就唔係太睇到，咁亦都冇乜錯嘅。不過為咗力求完美呢，咁原本呢就喺一個水平度嘅，咁係錯嘅。咁真正嘅腳踏呢係應該3個腳踏嘅前後距離有唔同嘅。咁我會將佢拗翻正啦。其次呢係個腳踏呢就唔係平面嘅，係有少少彎嘅，咁所以用把尖鉗將佢拗彎咗佢啦。咁其實最後都睇唔到嘅，不過感覺好啲咯。咁依塊呢就係腳踏嗰個腳墊嚟嘅，咁喺地台上邊嘅。咁一件 white metal，其實個造型都冇錯㗎啦。將來要上色上到做纖維咁嘅，咁呢個都係一個麻煩嘅方法，唔好理住。但係佢個厚度呢就比較過分，咁又係要慢慢執咯。咁
又車又磨又省咁，搞咗好耐，咁安翻落去個地台度呢，比較貼啲、真實啲咯。今日去到入油嗰兩個嘴嗰度啦，咁原裝其實就唔係話太大錯漏嘅，佢咁樣嘅安裝方法呢都啱嘅，但係就唔夠立體感咯，因為應該會感覺到嗰個車身嗰個厚度，咁啊1、2、3就將原裝個安裝位轉穿佢，但係轉穿咗之後呢，你會發覺呢。你喺側邊睇呢，你會發覺個車身好厚啦。咁轉完出邊呢，你又要喺入邊攞翻薄佢。咁你喺出邊睇呢，先會感覺到呢個殼係好薄嘅。咁多重功夫，但係出咗嚟效果會靚好多嘅。咁其次呢，就係嗰個油缸嘴個造型啦，都係錯嘅。咁我就隨意揾一啲鐘錶零件，咁啊用少少辣雞辣啲石落去磨翻平佢，咁啊加咗一塊係啲改高達用嘅石刻片，咁啊做成一個彈弓壓片啦，咁啊出咗嚟個效果呢，好好嘅，又係嗰啲咯，我改咗你唔知。但係效果又好嘅嘢咯，但係又好花時間咯，唉真係好煩啊！我自己都覺得。咁啊大致嘅嘢 set 好之後呢，仲有個好緊要嘅呢，就係要 set 一啲懸掛嘅部分啦。因為呢啲咁嘅懸掛部分呢，其實都係好容易變形，好容易幼。咁你一定要set 晒落個車架度。點解要咁做呢？因為呢，我一定要確保裝晒4個碌之後呢，成架車左右前後嘅水平係啱嘅，咁就唔使落膠水嘅。我通常都係用補貼啊，用少少低黏度嘅膠水啊。咁你大致 set 晒好之後呢，咁將來就會慳好多功夫。萬一你發覺裝晒之後先錯，你要修正呢，就難好多㗎啦。咁砌呢啲手板車咧，大家一定要記住 set 車嘅工作咧係非常之緊要嘅。咁我一定會將一啲最重要嘅部件咧，將佢略組裝咗先嘅。咁睇下到時開唔開到門啊？啲呔鈴會唔會歪嚟歪斜或者趌咗出嚟啊？或者有啲嘢原來係唔啱位，要好大量嘅改裝。咁如果你上晒色先至做咧，就會好大鑊嘅啦。至於一啲好微細完全你肯定唔會影響到將來組裝嘅部分咧，譬如個儀表板啊嗰啲地方咧，咁我就唔搞住啦。咁啊，你見到啦，而家嘅 engine 咧係空空如也嘅。咁啊，去到呢度我都停工㗎啦。咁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咧，就要同大家暫停一陣先啦。咁呢架車咧，你會見到我而家貼咗好多膠紙啊，因為全部都唔可以落膠水住。咁啊，仲有好多嘢都未整啦 ，engine 未改裝啦，好多喉管、好多電線、好多插頭都要自製啦。咁翻到我工作室之後咧，咁呢架車咧就會全面解體，咁啊真正嘅上色啦，貼水印紙啦。咁下一集出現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將呢架車完全整好嘅狀態，同埋個過程再話一次俾大家聽。咁要幾耐呢？真係唔知。但我應承大家，我真係唔會停咁去整嘅。但係真係工作非常之忙碌。咁都係嗰句啦，砌模型真係唔可以心急嘅。咁希望大家欣賞我今次示範嘅金屬車介紹啦。咁一部咁細嘅1:43超精密鐵呢，真係唔係咁容易砌嘅。我嘅過程當中都遇到好多挫折，咁我會努力㗎啦。下集見。